式感咧，英文叫 ambience， 即係個氛圍。把空氣、時光和記憶做成美食，開啟一種特別的儀式感。好似西餐係會 romantic 啲嘅氣氛啊、環境啊咁，都會製造一個咁嘅感覺咯。咁以前食西餐，佢可能會做到好靚啊。唔覺得呢啲係豉油西餐，覺得呢啲係西餐。超級巨大的舒芙蕾，象徵着不走尋常路的港式浪漫。在許多香港人的記憶裡，吃豉油西餐曾經算是一年中難得的大事。喺我細個嘅時候咧，你俾心機讀書，俾心機做嘢，爸爸媽媽就帶你嚟食，因為嗰時真係好窮咧，食唔起嘅。豉油西餐就是粵菜材料融合西式烹調的本土化西餐，因常用豉油調味得名。廣東話豉油就是醬油，黃豆是其釀製主料，加入各種輔助佐料，熬成更適合香港口味的西餐醬汁，熬出滿滿儀式感，也熬進香港的務實。豉油西餐就係香港化嘅西餐，但係佢亦都係咁樣咧，就變咗係一個香港嘅特色。牛排、乳鴿、雞翅，雖說是昂貴西餐的平替，卻都是滿滿誠意。細節到位，就能代表精益求精。更因為這聲音的出演，帶來複合的滿足。說它不中不西，一中一西，都不重要。好吃就是香港美食的王道。比較幸運咧，我冇錢嘅時候佢係高級，我有啲錢嘅時候佢仲存在啊！即係香港經濟未開始起飛嘅時代，你去食西餐咧係好大件事㗎。因為我記得我細個嗰時候去嗰啲餐廳，譬如佢鋪晒白台布啊，擺晒啲凍渣啊，即係你去到一種係即係有少少遙不可及咁樣，即係。這裡見證了他們對未來的憧憬。誰的心裡裝着遠方，誰的記憶也是沉甸甸的。我係好中意嚟到呢度睇下啲相嘅。嚇，原來咁㗎？係我細個我嚟過喎，要兒時回憶。我哋餐廳嘅客人咧就老中青都有嘅，咁佢哋咧就好中意咧喺啲節日過嚟。好多客人咧，因為佢哋都食咗幾代啊，咁所以佢哋好中意咧係帶住自己啲仔女啊，甚至孫啊嚟喺度食飯，喺度懷舊啊、回憶啊咁樣。自然可說是時代的風雲造就的飲食文化，又何嘗不可以說飲食也會喚醒生活的動力，伴隨代代香港人與這座城市共同成長。I never had a soul-fillet before. I never have that in the U.S. So it's my first time. It's my first time having it. 佢喺美國出世嘅，佢喺香港生活咗5年，細個。佢今次嚟想了解下、回憶下即係佢童年嘅。咁我帶佢嚟太平館餐廳。You know, coming here is kind of like finding my roof. So, my family's from Hong Kong. So to me, this place Hong Kong has a very unique. It's a very unique place for me.